完啦！哇，正好。呢個1000倍嘅望遠鏡啊，犀利啦！冇得睇咗，冇得睇啊，壞咗啊！望遠鏡都壞咗啊！佢有燈泡壞咗。你都黐住你喎。我会伴你在左右，骑上蓝天花后，向白云招手，我們要一起笑，一起哭。千萬人中有個人懂我，哇！哇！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哇！即刻嚟喎！哇 ，Hello，就嚟日出啦！呢個咧就係呢個。謝謝你分享心情，把我放在你心中。夜裡有時微寒冷，你我生根同暖土，友情是最亮的星，我的生命中。好賺咗，賺咗。點啊，得未 ？OK， 1、2、3 ，OK。好住啊，遲啲，好3車就影下1、2、3 ，OK。哇，幾多 fans 原來？點啊？誒，即刻點啊？哦，等陣，hold 住，1、2、3 ，OK 啦。不過啱俾啊，我俾咁滯啊。我未咁細，係啊！呢個就係合歡山東峰啦，我哋一齊咧上登山位，就直上呢個位。好，全程1.1公里。我就係要我嗰個感覺。跑上嚟啊！扮威啊嘛！望鏡頭，哇！呢個幾靚呢個山脈，幾靚，中央山脈啊！過咗個鏡頭之後，成隻嘢咁趴咗喺度。哇，好靚啊呢度！哇，帶佢哋上山先。係啊，好正。佢未到800，7都未到，未到700。去到700啦！哇，我哋好叻啊！我哋走300公頂，仲有10分鐘路程。哇，我哋已經捱埋去。喺頂度咧有個勝利嘅手勢。好，繼續。差唔多到頂啦。
睇你個樣都唔似冇氣力啊！係㗎。哇！你啊，你一個鏡頭幾靚你睇，唔上嚟咧，佢見唔到呢啲咁靚嘅嘢真係。到啦到啦！加油！攻頂咯！哇！好嘢！恭喜恭喜啊！恭喜啊！多謝，恭喜你啊！我哋上嚟，我哋要攞塊石頭做見證。要。八個，我八個，我八個。好，登頂啦！多謝神啊！好。天父保守。 9、8、3、4、2、1，耶 ！OK， 下次等佢哋儲夠氣再上嚟啦。OK。好嘢，佢做完咗就犀利啊 OK。隻仔都上埋嚟啊！隻仔都上埋嚟啊！啊，俾掌聲自己啊，大家。俾啲上獎，俾啲掌聲阿龍啊！好嘅，5分鐘，多謝啊！啊，呢4位仁兄啱啱登完頂落嚟啦。但因為落山，準備咧去食下午茶。哇哇哇哇！差啲 miss 咗呢個位添。哇！我邊頭行咗好遠啦，應該。好犀利啊，雨晶！哇！犀利犀利！勁啊，米兒嚇！第一次行高山就已經攻頂啦，果然真係年輕就是力量。感恩啊，今日天父俾我哋好天氣。Carrie 同埋 Ben 都犀利，如果我喺呢個年紀都可以上到去，即係都更加感恩啦。好，完成中峰啦，就50米到啦，松樹樓後邊啦。哇！落山啦，落山啦，落嚟咯，落嚟落嚟！點啊點啊！哇！犀利，勁啊，好犀利啊！雨晶好犀利啊！再講一聲啊！勝利，好。全程跑，你信唔信啊？等埋你啊！攻完頂啦！哇！犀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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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哇！有咩感受啊？冇諗過會完成到啊！哇！真係犀利！非常感恩啊！感恩啊！唔係上帝幫嘅話咧，我哋冇可能做到。係啊！你睇下幾犀利呢個大自然，哇！靚到不得了啊！真係呢個東風。哇！隔離一個係我哋嘅萬葉胡椒乾，然之後呢個細嘅係叫黑胡椒娛樂蛋糕，然之後中間一層嘅咧就會係以甜食為主嘅，綠色嘅係我哋嘅班蘭蛋糕，中間會係我哋嘅龍眼肉。好噶，全部都望晒我咁咪全部。冇啊，咁樣啦，全部望住，係啦。心就見到佢㗎，望到靚仔㗎啦。係，多謝。望到靚仔㗎啦。係，多謝。你又係人嘅食材同埋一齊做就可以啦。呢邊咧就係日下熱嘅黑椒仁茶。哦，係啦。然之後呢一個係頭盤，最第一係我哋嘅高山烏龍茶。享受你俾我哋一切嘅美好，我哋感恩，我哋咧未來仲有啲日子咧，我哋有啲嘅活動又要再搞，我哋咧好即係將我哋往後嘅安排都一一嘅交上，因為你係我哋嘅天父，你係好愛惜我哋嘅，我哋感謝你，我哋咁嘅禱告交託奉主名求。阿 Ben。